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Jimmy Ho 今日同大家嚟到萬錦市 Woodbine 同埋 Steeles 嘅呢間全聚德。全聚德佢哋最出名嘅梗係佢哋嘅北京片皮鴨啦。喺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第46集，我已經同大家嚟試過佢哋嘅盛世牡丹烤鴨餐啦，真係又好睇又好味，果然係名不虛傳㗎。但係今集咧，我同大家咧就唔係食佢哋嘅烤鴨喎，而係嚟到全聚德呢度咧食佢哋呢個啱啱新推出嘅早午茶。係啊，你冇聽錯啊！而家全聚德有茶飲啦。而你睇下個 menu，我哋唔係講緊普通嘅飲茶，我哋可以喺全聚德呢一度用我哋條脷試勻中國神州大地各處嘅點心美食。今集嘅精彩內容包括廣東嘅黃水晶大蝦福袋燒賣、齊菜大雲吞、上海嘅六彩三味小籠包，三種味道包括蟹粉蝦仁同埋黑松露豬肉，同埋喺蘇杭一帶好出名嘅乾炸響鈴，仲有上海人由細食到大嘅黑芝麻餡蟹殼王，仲有我哋好熟悉嘅上海粗炒。川菜嘅代表咧有啲麻辣嘅呢一個川香涼粉，碧綠色好靚，用菠菜做嘅呢個擔擔麵，仲有北京人喺下午茶時間嘆下嘅北京麵茶，冇四川嗰個版本咧咁辣嘅京味酸辣湯。講到北京嘅小食啊，梗係唔少得宮廷點心，慈禧太后最中意食嘅窩窩頭、豌豆黃、驢打滾，仲有老北京芝麻醬千層糖餅。嚟到揚州嘅代表啦，有揚州三丁包同埋揚州燙乾絲，即係將啲豆腐乾切成麵條咁嘅樣。東北嘅三鮮鍋貼，山東嘅代表三絲酥煎餅同埋玫瑰綠豆酥煎餅。咁我哋即刻開始我哋今集嘅中華美食之旅。全聚德而家咧推廣緊呢個早午茶嘅時候咧，有呢個新鮮手磨嘅豆漿餸喎，係冇加糖噶，好香黃豆味同埋好香滑噶。第一站我哋嚟到廣東，佢呢個點心唔係我哋平時食嘅蝦餃燒賣啊，而係做成好似一個福袋咁嘅樣嘅黃水晶大蝦燒賣。雖然佢個名係燒賣啊，但係其實我覺得佢係咧蝦餃多一啲。而另外一個代表廣東嘅點心咧就係呢個齊菜大雲吞。雲吞湯咧非常之清甜，冇落味精㗎。雲吞皮咧好滑，而裏邊咧有支豬肉齊菜做餡料㗎。全聚德呢度嘅點心咧全部都係佢哋自家製㗎，純天然嘅食材，純粹係欣賞佢哋點心師傅嘅手工。好似呢個上海站嘅六彩三味小籠包就係最好嘅例子啦。你睇下小籠包嘅皮薄餡靚，仲有好多湯汁㗎。小籠包嘅三種味道咧就包括有蟹粉啦、蝦仁同埋咧黑松露豬肉㗎，真真正正嘅色香味俱全。而最值得讚揚咧就係佢啲小籠包同其他點心咧都係師傅親手做㗎，有啲仲即叫即做添。呢個乾炸響鈴咧，小弟曾經咧去到杭州咧，好好彩食過。而全聚德呢度嘅響鈴咧，炸得真係非常之香脆啊！裏邊仲夾住啲豬肉餡，好和味㗎。蟹殼王呢個上海點心咧，就可以鹹可以甜，我就點咗呢個甜嘅版本，用黑芝麻蓉做餡料㗎。外殼好鬆化，同埋咧好香嘅芝麻味。如果你想食鹹嘅，你可以揀火腿蘿蔔絲餡料㗎。上海炒麵咧，大家咁熟悉就唔使我多介紹啦。碟麵咧炒得好乾身，好好味，大碟夾抵食。嚟到四川呢一站啦，佢嘅涼粉皮同埋擔擔麵咧，佢唔單止係辣啊，係麻辣㗎。中意食辣嘅朋友咧，食到呢兩樣菜式咧，我估佢哋會好開心㗎。個擔擔麵個麵咧係用菠菜麵做㗎，咬感唔錯㗎。雖然我自己本身咧就唔係好食得辣，不過碗麵咧真係好好味啊，所以食到個嘴麻晒咧都係抵嘅。嚟到東北呢一站啦，東北嘅餃子啊同鍋貼咧就出晒名噶啦，一啖咬落個鍋貼度，你睇下啲汁必晒出嚟啊！我哋用慢鏡再重溫一次。哇！
睇到你都覺得好食咧。皮薄餡靚汁多，全聚德嘅點心師傅啊，手工真係唔錯噶。跟住落嚟呢一站呢，我哋就去到山東啦。山東嘅酥煎餅呢，可以鹹可以甜。甜版呢有玫瑰綠豆酥煎餅，鹹嘅有薯仔、青椒、紅蘿蔔。做餡料嘅三絲酥煎餅，酥煎餅嗰個皮呢真係鬆化香脆，食落口嘅感覺呢唔太過油膩。兩款嘅酥煎餅都好好味，但我個人呢就中意鹹嗰款呢酥煎餅多一啲啦。跟住落嚟呢一站呢，我哋就嚟到揚州啦。燙乾絲呢係揚州淮揚菜嘅經典菜肴，要整得好食呢係非常講究啊。去體現到呢師傅嘅刀工同埋火候嘅控制，要做到個豆腐乾絲口感唔鬆散先至叫做好噶。揚州三丁包呢嘅歷史可以追溯到呢乾隆下江南嘅時候嘅五丁包噶，後來想變成呢大眾化一啲，所以就用咗三丁材料啫，包括係豬肉、雞肉同埋筍噶。呢個三丁包好適合做早餐，又或者愛嚟呢做送茶嘅點心噶。下一站嚟到北京啦。相傳啊，慈禧太后咧喺清朝末年逃難，喺民間食過咧窩窩頭，覺得好好食，所以咧返到去皇宮裏邊之後咧，叫御廚改良，而變成佢最中意食嘅點心之一。跟住呢個老北京芝麻醬黃糖煎餅咧，可以追溯到咧清朝期間咧喺北京咧已經係一個好受歡迎嘅街頭小食嚟噶啦。鬆脆嘅餅皮包住黑芝麻醬，仲有好香嘅蜜糖味。驢打滾咧係一個傳統嘅滿族小食嚟噶，因為佢個樣啊似隻驢仔咧喺個地下度打滾，沾滿晒咧啲黃土泥咁樣噶，外觀好靚啊，黃紅白三種顏色鮮明，佢香甜軟糯，佢外邊嗰陣咧黃豆粉咧令到咬感更加有層次。北京麵茶係將黃米、小米同其他穀物研成糊狀，煮熟攪勻再加芝麻同其他調味。北京人啊會成碗攞起咧嚟飲嘅，夠豪氣。精味嘅酸辣湯，比起川菜嘅版本咧就冇咁麻辣，但係對咧唔食得辣嘅我啊，反而我覺得仲好味啲啊！今餐嘅飯後感咧，就係我覺得好有創意啦，好有新鮮感，食得都好開心嘅。咁我哋平時飲茶咧，食嚟食去都係咪蝦餃燒賣啊咁樣，咁有啲悶悶地。如果你有想少少新鮮感咧，而家全聚德推出嘅呢個早午茶市咧，咁唔單止廣東嘅點心喎，連譬如上海嘅點心啊、北京嘅點心啊、四川嘅小食啊、東北嘅小食啊，咁你可以一餐飯咧，咁你用條脷走勻晒成個中華神州大地咁多個唔同地方嘅美食，你都可以試得到啦。咁食個飯屋環境又好優雅啦，呢度咁同埋就係服務員嘅態度又好啦，咁所以我覺得真係一餐食得好開心嘅一餐飯嚟嘅，係好值得大家嚟度試下嘅。我最尾好向大家咧極力推薦嘅。